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嚟到輕鬆講科技 XYZ YouTube Channel 啊。咁呢條片咧，我都想拍咗好耐噶啦。咁樣一直喺香港咧，大家都知道啦。如果用一啲 AI 嘅 app 啦，譬如 ChatGPT 啊、Google Gemini 啊或者 Anthropic 嗰個 Claude 嘅話咧，你係一定要連 VPN 先至用到嘅。咁連 VPN 呢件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障礙，令到唔少嘅用家咧就覺得咧用呢啲外國嘅 AI app 咧就好麻煩嘅。咁但係咧呢三個 app 咧，其實喺 AI 界嚟講咧都係非常非常之好用嘅。即係唔好講嗰啲乜鬼嘢跑分啊嗰啲啦。譬如 Google Gemini 嚟講咧，而家真係出咗好多工具咧係俾你玩嘅，或者俾你用啦。當然好似我咁啊，我會用到部 LLM 啦。譬如呢啲圖嘅係用 Nano Banana Pro 去做出嚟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大家因為 VPN 呢個問題咧而唔用呢啲外國嘅 AI 咧，係嘥晒嘅。因為其實好多 AI 都唔使錢㗎嘛，咁你用得咁多 AI，咁當然用晒佢就好啦。嗱 VPN 咧，我咧就建議用收費 VPN 嘅。點解咧？嗱，今日教你一招。譬如香港最多人用過兩個收費 VPN，呢個 NordVPN 啦，同埋呢個 Surfshark VPN 啦，都有一個叫 Speed Tunneling 啦，分流傳輸呢個技術嘅。特別咧，我係推介用緊 Android 手機嘅用家咧，一定要用呢個功能。點解咧？嗱，你用咗呢個功能之後咧，你以後着咗部 Android 手機係會長連 VPN 嘅。不過你可以咧係將 VPN 呢個功能啊，就只不過係安排俾一啲嘅 AI app。咁啊，到底呢個功能係點樣嘅咧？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詳細去講解一下。呢度係輕鬆講科技 YouTube Channel， 我係阿 Keith， 一位有20年經驗以上嘅科技網站負責人同埋總編輯。呢條 channel 主打入門級 AI 工具教學，同埋教你點樣揀 eSIM，同埋教你分析 5G、6G 嘅通訊技術。睇完呢條片，記得睇埋 description box 同埋 comment 啦。科技嘅嘢隨時更新，條片嘅內容有乜新消息或者有乜改動，我都會喺 description box 同埋 comment 欄嗰度咧用文字補充嘅，所以記得睇埋啦。仲有啊，如果想知得更多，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Patreon channel 啊，同埋記得用 Super Fans 打賞小弟以表支持。唔講咁多，繼續去片。好啦，香港 AI 玩家嘅終極攻略啊，就係要申請一個收費嘅 VPN。嗱，免費 VPN 有好多嘅，咁有一啲咧來歷不明嘅，唔建議大家用。我建議大家用嘅 VPN 咧，只係得 Proton VPN 嘅啫。如果係免費嘅話，不過咧免費 VPN 咧就功能欠奉啊，即係咁講啦。一來衰化冇得揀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冇咗呢個 Speed Tunneling 呢個功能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喺香港如果用 OpenAI 啊、Google 啊、Anthropic 啊呢啲AI 咧，一定要用 VPN 嘅，因為你用香港 IP 連入去咧就即死嘅。即係就算你用啲香港嘅 SIM 卡去到外國做漫遊嘅話咧，因為用香港 SIM 卡去做漫遊咧，其實都係將個 traffic 翻嚟香港啊嘛，都用唔到 AI 嘅，咁淨係得個煩字嘅啫。咁啊，總之咧，如果你真係要用 OpenAI 啊、Google 或者 Anthropic 嗰啲 AI 咧，你一定要用連 VPN 嘅啦。咁咧，但係咧，如果你部手機長連 VPN 而唔做一啲嘅 setting 嘅話咧，調翻轉，你有啲本地嘅 app 係用唔到嘅咯。最大問題當然係一啲視頻 app 啦，譬如如果你真係中意睇電視節目 ViuTV 或者 MyTV Super， 因為佢嘅節目咧基本上咧係俾香港人睇㗎。咁如果你係用咗外國 IP 咧，入到去咧乜都睇唔到嚇。咁啊，另外有啲馬會 app 啊、銀行 app 啊。如果成日咧偵測到你係用緊非香港 IP 進入去嘅話咧，咁個用途都會受限或者會好麻煩嘅。咁另外咧，長連 VPN 嘅話咧，你有時睇一啲本地新聞網站啊，或者其他網站咧，都有可能個上網速度係慢啦。其實最主要係個 latency 個網絡延遲係會比較慢，咁其實可能令到你嗰個體驗就比較差啦。咁如果你係想正常上翻網嘅，咁你可能又要用 AI 嗰陣時要着咗佢。唔用 AI 嗰陣時就要 off 咗佢，咁都係幾麻煩，亦都係呢個麻煩咧，令到好多香港人就覺得，唔搞唔多啦，我唔用啦，因為要連 VPN 就唔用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一啲收費嘅 VPN 譬如香港最多人用嘅 NordVPN 或者 Surfshark VPN 咧，
其實咧佢有個功能咧就係叫做分流傳輸啊。喺 NordVPN 咧就叫做 Speed Tunneling，喺 Surfshark 就叫 Bypasser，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就係你只要喺部手機或者個電腦嗰度咧 set 咗某啲嘅 app 就行 VPN，其他 app 唔行 VPN，咁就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噶啦。例如你將 ChatGPT 啊、Google Gemini 啊、Claude 啊、Meta AI 啊、NotebookLM 啊呢啲 app 嘅話咧，全部行 VPN。好啦，其他嗰啲咩 WhatsApp 啊、Facebook 啊、ViuTV 啊、MyTV Super 就唔經 VPN，咁你就解決咗噶啦。咁你其實咧你熄機開機咧，嗰啲 VPN 都自動幫你連線嘅啦，而家大部分都係。咁咧如果你開咗呢個 Speed Tunneling setting 好嘅話咧，咁咧你用呢啲 app 嘅話咧，就更加可以，即係用啲 AI app 嘅話咧，就更加可以好順利地用到啦嚇。咁啊，你用其他 app 咧，亦都覺得個速度就會快翻嘅啦。嗰個原理運作都好緊要嘅啫。你 set 咗呢個speed tunneling 嘅話咧，佢就會自己啊個 app 咧就自動啦幫你咧做一啲 traffic 嘅分流。AI app 就去美國或者其他伺服器，咁當然你都自己揀啦。因為收費 VPN 咧有好多個 server 俾你揀嘅，外國 server。咁如果其他冇喺 Speed Tunneling 嗰度 setting 嘅話咧，就走翻香港 ISP。如果你喺香港用嘅話，咁咧但係有問題喎。呢個 Speed Tunneling 咧，如果你用緊 Mac、用緊 iPhone 嘅話咧，係冇嘅，用唔到嘅。點解咧？因為蘋果個 setting 咧係令到呢啲 app 咧就用唔到嘅。但係如果你用 Android 手機，用個 Window 嘅話咧，咁咧呢個 Speed Tunneling 咧，你真係一定要學噶啦。係啦，即係一勞永逸啦。如果用緊 Android 嘅話啦，因為我條頻道咧就比較多係講手機點樣用 AI 啦。咁咧，我陣間咧亦都會示範咧點樣個 Android 手機裏邊咧係 set 呢個 Speed Tunneling 嘅。咁我就會用 Samsung 嘅手機去做示範啦。咁但係你其實其他手機都係一樣嘅啫。咁我會用 NordVPN，因為我自己用緊 NordVPN。咁如果你用緊 Surfshark 嘅話咧，其實個玩法都係差唔多。咁你咧大概知道 concept 喺邊度就得噶啦。咁我示範裏邊咧，亦都會同大家講咧，有啲乜嘢嘅 app 咧，你係要 set 咗做 Speed Tunneling 裏面走 VPN，有啲乜嘢 app 係唔使噶啦。咁樣 iOS 同 macOS 嘅限制啦，咁啊大家知道啦。咁啊用唔到 Speed Tunneling 嘅，所以係比較麻煩嘅。如果你用緊 iPhone 啊，或者用緊 Mac 機啊，就唔可以用到 Speed Tunneling 啦。咁我呢度唔多講啦。咁啊，但係如果你真係用緊呢個 desktop 電腦，好似我咁啦，我自己用緊呢個 Mac 噶嘛，我自己用 MacBook 噶嘛。咁點算咧？咁其實咧都好彩喺 desktop 嘅環境底下咧，譬如一啲嘅Chrome 嘅瀏覽器咧，你係可以裝呢個 browser extension 嘅。無論 Surfshark 又好，無論 NordVPN 都好，佢都有個 Chrome extension 嘅。咁我陣間都會試一試話俾大家睇。咁喺個 Chrome extension 裏邊咧，你都可以將某啲嘅網站就 set 咗做唔行 VPN。嗱，佢唔係嗱，佢個邏輯係比較麻煩，真係示範俾大家睇就知啦。佢就會即係如果你用呢個 browser 去行呢個 VPN，就唔係你部電腦行 VPN 嘅話咧，其實佢全部網站都會行呢個 VPN 噶啦。但係你可以 set 某啲嘅網站就唔行嘅，譬如我啦，某啲嘅網站我會 set 唔行 VPN 啦，銀行嘅網站我唔會 set 行 VPN 啦，係啦。另外有啲譬如我睇開 YouTube 嘅，我都唔會行 VPN 啦，因為費事佢慢啊嘛。諸如此類，陣間再示範俾大家睇。好啦，Speed Tunneling 呢樣嘢咧，你學咗之後咧，就唔好再同我講喺香港用 Android 手機用唔到 Gemini 啦。嗱，因為大家都知 Android 手機其實佢預設嗰個 AI 係 Gemini 噶嘛。譬如你撳一撳個開關掣咧，其實可以叫個 Gemini 出嚟嘅。咁但係因為咧香港冇啊，咁於是乎咧，你買一部新機，任何部 Android 手機都係噶啦。而家國際版嘅話咧，有時咧你撳即係長過嗰個開關掣咧，佢會出話有個 Gemini 香港唔支援喎。咁有啲唔熟 AI 嘅朋友咧，就會覺得做乜事啊？部機壞咗啊？因為我都收幾多呢啲嘅幫助嘅投訴啊，或者叫我幫助啊，咁我就搞 off 咗佢啦。咁但係如果你識咗呢招之後咧，就連嗰個嘅Google Digital Assistant 即係 Android 手機裏邊嘅數碼助理咧，你都可以用翻 Gemini 噶啦。咁我覺得係呢樣嘢就非常之方便咯。咁亦都唔使驚其他嘅 app 咧俾個 VPN 影響到嘅。好啦，接下落嚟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喺部 Android 手機上面咧 set 呢一個嘅 Speed Tunneling 呢樣嘢噶啦。
好啦，而家咧我就用緊呢個 Samsung Galaxy Z Fold 7去示範點樣喺部 Android 手機上面咧，喺個 VPN 個 App 上面咧係 set 你個 Speed Tunneling 呢個功能嘅。咁點解我用 Samsung Galaxy Z Fold 7啊？因為個芒夠大咯，咁啊 YouTube 啲片打橫噶嘛，咁如果我用嗰部打直嘅芒嘅手機，咁啊大家睇得唔係咁舒服。好啦，我睇翻先，我而家即刻再開著翻呢個 NordVPN 啦。咁我其實咧，我部機咧已經係長連 VPN 嘅啦。我開機熄完機之後，佢都幫我連 VPN。咁我多數係連去美國嘅。咁點解咧？嗱，其實 NordVPN 佢好多衰法揀嘅嘛，通常連去美國。咁因為咧好多嘅 AI app 咧，嗰啲新功能咧係會俾美國嘅人用先嘅。咁其中一個方法就係你扮美國人咧，連去美國啦。咁好多你只要你長年之後咧，有啲 app 咧就會有無啦啦嘅變化咧，有啲功能俾你用噶啦。咁我陣間亦都會同大家講一下。咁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 set 呢個 Speed Tunneling 啦，喺個 NordVPN 嗰度。咁其實 Surfshark 都係差唔多嘅。嗱，譬如我而家嚟到呢度啦，咁佢有個 setting 噶嘛。咁 setting 咧，你見到啦，佢有個 Speed Tunneling 啦。咁我又見到咧，其實咧143個 app exclude from VPN。咁其實咧，我係將大部分喺呢部手機裏邊嘅 app 咧都唔行 VPN 嘅。咁我睇下睇 Manage App 嗰度啦。咁你其實咧嗱，你見到呢紮 app 咧，就因為我呢部機裝好多 app 嘅，全部都唔行 VPN 嘅，全部都唔行 VPN 嘅。好啦，咁掃到落個底度啦，掃到落個底度嘅話咧，你會見到咧 VPN enable for this app。咁你見到呢度咧，嗱，我呢紮 app 咧就全部都係行 VPN 噶啦。咁好簡單嘅啫，即係譬如用個是但啦，我將個 Zoom 行 VPN，咁我就上邊嗰度打交叉，咁就會跌咗落嚟噶啦。咁當然啦，Zoom 又唔使 VPN 噶嘛，咁所以我就會掟翻佢上去啦。所以係非常之好嘅呢樣嘢。咁你會見我到底有啲乜嘢 app 咧，我會行 VPN 咧？第一就係個 Bing。咁如果大家要用 Bing嘅話咧，即係 Bing 係 Microsoft 一個類似一個搜尋嘅工具嘅 app 啦。如果你係將個 Bing 行 VPN 嘅話咧，佢裏邊咧佢就會多咗個做片嗰個嘅 icon 嘅啦。咁就變咗咧，你即係而家大家有好多 AI 做片嘅工具噶嘛。咁如果你想平玩嘅話咧，Bing 你都有嘅。咁我亦都係將呢個 Brave 亦都係行 VPN 嘅。咁因為即係因為咧嗱，我會教大家一樣嘢咧，就係咧，因為咧 Android 裏邊咧，你個 Chrome 係一個 browser 啦。咁但係我自己嗰個 Android 手機裏邊咧係裝幾個 browser 嘅。點解咧？我會將佢分流嘅。譬如 Chrome 嘅話咧，我係會叫佢唔行 VPN 嘅。咁譬如我有啲嘅網站，我係想唔行 VPN 啦，我都用 Chrome。咁我一啲其他嘅網站咧，我用 Brave 啦，或者用 Edge 啦去做嘅，係啦。咁點解我連個 Copilot 我都擺落去個 VPN 嗰度咧？咁其實 Copilot 咧呢一個 AI app 咧，Microsoft 嘅 Copilot 咧喺香港係唔需要用 VPN 去連線嘅嘛。咁點解都擺落去咧？咁因為只要你扮美國嘅話咧，個 Copilot 裏邊咧係會多緊啲嘅功能嘅。咁你可能你啱啱連嗰陣時又冇嘅喎。咁但係你用下咧，你長年 VPN 嘅話咧，佢感覺到呢個人喺美國咧，佢就會將嗰啲功能咧慢慢去俾翻你噶啦。同樣道理啊，有啲嘅功能咧都係嘅嗱，因為咧你會見到我咧有啲新裝嘅 app 咧，我就未踢走佢嘅，咁我就會將佢踢走咗佢啦。呢啲新裝嘅 app 咧唔關事嘅，唔需要 VPN 嗰啲咧，我就會踢走咗佢啦。係啦，咁咧嗱，如果你用 Android 手機嘅話，大家都知道你會將個 Gemini 擺落去嗰個 VPN list 嗰度啦，都係 VPN 啦。但係其實你嗰個 Google App 啊，因為部 Android 手機裏面都有個 Google 嘅 App 噶嘛，你都記得擺翻落去喎。擺少一個嘅話咧，個 Gemini 咧都唔 work 嘅。咁所以咧，你記得要將個 Gemini 啦，同埋將呢個 Google App 咧都擺翻落去 VPN 個 list 嗰度啦，等佢行 VPN 啦。咁 Notebook LM 當然要行 VPN 啦。咁另外咧，我會教大家 Google Drive，我嗰度冇搞，我陣間擺翻落去先個 Google Drive。擺翻落去先 ，Google Drive， 我揾翻個 Google Drive 先，掉翻佢落去先。Drive 喺邊咧 ？Google Drive 係咪變咗中文咧？硬盤咧？定個掉落去咧已經？好啦，唔好理佢啦。有幾個 Google 嘅 app 咧，我就建議大家都擺落去 VPN 個 list 嘅。咁第一個就係 Google Photo， 點解咧？我陣間示範俾你睇就知噶。另外一個就係 Google Drive，Google Drive 擺咗啦，有 Drive 喺度。呢兩個 Google 嘅 app 咧，我都建議大家去行 VPN 嘅。咁點解咧？一陣間就示範俾大家睇。好啦，咁
而家啲 AI app 已經係擺晒落個 VPN 嗰度啦。咁咧變咗咧，我而家咁樣撳一撳嗰個開關掣咧，咁其實應該可以叫出咗個 Gemini 噶啦。咁我就喺度打我問嘢啦。咁啊問任何嘢都得啦。譬如話聽日香港天氣啦，明天香港天氣咁樣啦。咁變咗咧，我就唔使咧下下去個 app menu 嗰度撳翻個 Gemini 出嚟啦。我就好懶咁嘅示範，其實咧話俾你聽 work 唔 work 嘅啫。咁你見到咧，其實佢係 work 嘅。咁佢上緊網啦，行緊 VPN 啦，咁就話到俾你聽溫度啦，同埋可以讀出嚟嘅。OK。咁另外你都可以玩到 Gemini Live 啦。提提你，由於你用緊螢幕閱讀器，建議你戴上耳機獲享最好啦，咁就好啦，出翻嚟啦。咁啊 Gemini 用得到啦。咁我亦都有個 folder 咧，佢係 AI app 嘅。咁啊，譬如呢個 ChatGPT 啊、Claude 啊，咁其實都用得到嘅。我就唔示範啦，費事入去又話問天氣。好啦，頭先咁講啦，我話點解連個 Copilot 都擺落去咧？咁我撳一撳 Copilot。咁因為我長時間連 VPN 咧，佢就當咗美國噶啦。咁我睇下多個咩功能先。嗱，會見到嗰啲要 create broadcast 嘅。嗱，如果你係唔連 VPN 咧，呢個冇嘅。咁呢個咩 create podcast 有咩用咧？譬如你打任何一個 topic 落去咧，佢都會即刻咧幫你變咗一個聲音嘅檔案去讀翻俾你聽嘅。咁當然佢暫時嚟講係英文啦。譬如我之前已經儲咗啲喺度噶啦。譬如我係呢個7分鐘嘅關於呢個 Samsung Galaxy Z Fold 7關於接機嘅，咁佢就會 million square feet. That's incredible growth. And speaking of growth, let's talk about that trifold. 係啊 What makes it 咁啊，當然你又未必用嘅。咁但係如果你中意聽 broadcast 嘅話咧，當中意聽英文 broadcast 嘅話咧，你都可以咧喺個 Copilot 嗰度咧自製 broadcast。咁如果你唔連 VPN 咧，咁連去美國咧係冇呢個功能嘅。咁另外咧，我都會示範一下咩咧？就係呢個嘅 Google Photo。嗱，Google Photo 咧，咁你見到佢有個 create 呢個掣啦。咁你見到咧下低咧有幾個好得意嘅呢個 create AI 啦。咁如果你係嗱，其實我都係用翻我自己嗰個香港嗰個嘅 Google account。咁但係咧，你只要長年 VPN 咧，個 Google Photo 咧就有咗神奇嘅變化咧，就多咗好多個玩意。第一就係 create AI。咁你譬如我撳一撳呢度啦，咁你見到咧，喂，呢啲相咪之前咧 Nano Banana 啱啱開始好 hit 嗰陣時嗰啲相咯。嗱，create professional headshot 呢啲，哇！你 upload 個人落去咧，佢就幫你做啲好 professional 嘅 shot 啦，或者係可以好簡單咁去做呢啲嘅相啦。咁啊全部都係用 AI 去做啦。即係你 Google Photo 裏邊咧有一張自己嘅相，咁你撳一撳呢個掣，咁啊再加翻張相落去咧，佢就幫你即刻變嘅啦。即係你喺用咗呢個嘅 Google， 即係你連咗 VPN 之後咧，就算你唔用呢個 Gemini 個 chatbot 啦，因為你諗下嗱，譬如呢啲咁嘅相咧，譬如呢啲咁嘅 figure 嗰啲相咧，之前咧你係咪要去一啲嘅網站人哋教你打個 prompt 噶嘛？咁其實呢度唔使噶啦咁你 upload 張 photo 咧你即係 upload 張相啦，或者你 Google Drive 裏面咧，或者呢個 Google Photo 咧，吸翻張相咧，佢就自己幫你整噶，咁啊非常之好玩啦呢個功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photo to video 啦，咁咧就係咧喺你嗰個相嗰度咧，大概要未 backup 嘅，即係佢 upload 咗先，我睇下有冇啲 upload 咗嘅相先啦。譬如 upload 咗嘅相啦。咁你都可以咧將呢啲相咧就變做 video， 係啦，咁好簡單。譬如我撳一個 Feeling Lucky 咧，佢就會幫你咧係自動用呢個 Veo 即係 Google 嗰個做片嗰個軟件咧，就幫你去做一啲嘅影片噶啦。咁因為我擺到花落去，可能啲 video 就冇咁靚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擺啲人落去啊，擺啲寵物落去嘅話咧，佢就會自動咧幫你咧係做一條 video 出嚟，做一條片出嚟噶啦。咁我哋等下大家等啦嚇，咁等到佢 gen 完出嚟嗰個效果會係點？因為我 gen 爆咗，咁所以就冇得 gen 啦，唔好意思啊嚇。咁亦都有啲嘅 remix 嘅 remix 幾好玩嘅，我覺得就係咧，亦都係咧將自己嘅相加落去之後咧，係轉唔同嘅 style 嘅，轉唔同嘅 style 嘅。咁你都可以喺度揀相啦，揀翻你 Google photo 裏邊嗰度啦。咁亦都係咧，呢個就係你連咗 VPN 咧先至做到嘅。咁呢個有個叫 Ask 啦，Ask 啦，咁亦都可以咧喺呢度咧
係透過你自然嘅問題咧去揾翻你 Google Photo 裏邊嘅相嘅。咁呢個就係你長連咗 VPN 之後咧，個 Google Photo 咧就做出呢個變化。咁另一個咧，我就建議大家咧就係用呢個嘅 Google Drive 啦。咁只要你連咗 VPN 之後，長連 VPN 之後咧，你自己嘅 Google Drive 咧，亦都係有啲嘅變化嘅。咁譬如咧，我撳咗落嚟呢個啦。咁你譬如一個好大嘅 file 啦，其實你有個掣要 Summarize this file 啦。咁佢咧就會自動咧幫你叫咗個 Gemini 出嚟之後咧，係幫你 summarize 咗你啲嘢。咁當然我呢個係嗰啲嘅稿啦，咁啊當一個好簡短嘅示範嘅啫。咁但係如果呢個 Google Drive 裏面咧係有一啲嘅 PDF 檔啊嗰啲嘅話啦，我睇下揾唔揾到先文件，睇下我啦。譬如咧係咩先？AI powered coffee machine 咧，睇下先。係啦。咁你見到 Galaxy AI Features Comparison，其實我都唔知邊度爆出嚟啦，已經唔好記得啦。好多係 Summarize this file 嘅話啦，咁你都可以咧喺 Google Drive 裏邊咧叫出個 AI 咧就幫你 summarize。咁你見到咧，出晒嚟咯，幾好係咪？幾正係嘛？咁啊已經2024年噶啦，因為 Google Drive 裏面有好多唔同嘅嘢啊嘛。咁其實呢個可能係一個收翻嚟嘅資料嘅啫。咁就佢已經係幫我 summarize 咗之後咧，咁啊有埋圖表喎，非常之好喎。咁亦都係咧，你要連咗 VPN 之後咧，你先會見到呢啲嘅 features 咧出到嚟嘅。咁所以咧，我非常之建議大家係用呢個嘅 Speed Tunneling 咧，喺個 Android 手機裏邊咧，係將一啲 AI 嘅 app 啦，包埋呢個 Google Photo 啦，包埋呢個 Google Drive 咧，係擺入呢個 VPN 嗰個 list 裏邊，咁你就可以用到好多唔同嘅新功能噶啦。咁我頭先都講過啦，除咗 Android 手機之外咧，你喺 Windows 嗰度咧，亦都可以做呢個 Speed Tunneling 呢個功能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就冇用 Windows 嘅電腦嘅，所以我就都示範唔到俾你睇啦。咁我自己用 Mac 嘅，咁點算咧？咁如果你用 Mac 嘅話咧，你都可以喺個 Chrome 嗰度咧 ，browser 嗰度咧就裝一個 Chrome extension 啦。譬如我而家用緊 NordVPN，咁亦都可以咧係裝呢個嘅 VPN for Chrome NordVPN 嘅 Chrome extension。咁裝咗之後咧，咁你係喺個 browser 裏邊咧，你都可以咧係行 VPN。咁你唔用 browser，咁咪唔會行 VPN 咯。好啦，咁咧另外咧，佢裏邊咧亦都可以咧 set 咧一個叫 Exclude from VPN 呢個功能咧。嗱，佢喺電腦嗰度咧，佢個形式就係你基本上就係你開着咗個 VPN 之後咧，你成個 Chrome 咧或者成個 browser 咧都係會用 VPN 上網。咁你就要擺一啲嘅例外嘅例子上去，好似我咁就 set 咗一紮網址啦，咁啊 Flash Clip 啊，譬如剪片啊 Adobe 啊，因為我用緊 Adobe Express 去 edit 嗰啲相嘅。咁如果佢行 VPN 咧就好鬼慢嘅，我就唔俾佢行 VPN 啦。咁你嗰啲 speed test 啊，因為我自己屋企咧就用緊呢個5G 寬頻嘅，有時就會慢嘅。咁我都想係都知道佢行得快唔快噶嘛。咁如果我係掛咗 VPN 嘅話，咪好麻煩去熄咗佢咯，因為行 VPN 一定慢噶嘛。上網係啊，咁另外 HSBC 啦，咁啊我去 HSBC 或者用 Grok 嗰陣時咧都唔使行 VPN，因為 Elon Musk 個 Grok 嘅 AI 唔使行 VPN 噶嘛。咁我咪將佢擺落去 Yahoo，因為我係用 Yahoo Mail 嘅，咁我都係擺落去。咁呢紮 app 咧就唔會行 VPN 噶啦，呢紮網站。咁但係你話都好麻煩啫。咁點啊？我淨係想 AI 嘅功能先行 VPN 咯。咁我點咧？我自己做法咧就係其實咧，我而家用緊個 Brave 嘅。咁 Brave 咧就基本上咧，我所有 AI 嘅嘢都係個 Brave 噶啦。咁我另外會裝到你個 browser 就 Chrome 啦。Chrome 咧我就唔會用 VPN。咁譬如去拎銀行 app 啊，即係拎銀行嘅網站啊，馬會嘅網站咧，我都會係用個 Chrome 去做噶啦。好啦，就係咁樣樣咯。咁譬如而家我係用緊呢個嘅Speed Test 啦。咁你會見到咧係啦，咁佢都 show 到我用 Smart 通嘅，因為我屋企用緊 Smart 通嘅5G寬頻。咁咧佢亦都係冇連 VPN 噶，雖然我已經連咗 VPN。好啦，咁去到呢度咧就即係示範咗大家點樣 Android 手機嗰度用呢個 Speed Tunneling 啦，去分隔一啲嘅 AI 嘅流量同埋非 AI 嘅流量。咁喺 Android 手機嗰度咧用咗之後咧，咁你就
你部手機咧就可以長掛 VPN 咧，都唔會影響到你日常運作噶啦。咁啊喺部電腦嗰度咧都可以裝呢個 Chrome extension 啦，裝呢個 VPN 嘅 extension，咁你都可以咧係做到噶啦。咁啊，希望睇完你呢條片之後咧，大家都知道，喂，其實雖然香港要用 VPN 啦，咁但係如果你係俾錢大概一個月20零蚊左右或者1,200年咁樣，咁咧其實用 VPN 咧都唔係一個好麻煩嘅事嚟嘅。你識 set 呢個 speed tunneling，你點樣喺個 Chrome 或者喺個 browser 嗰度 set 你啲 exclude from VPN 呢一啲嘅動作嘅話咧，咁你用 VPN 咧就非常之開心噶啦。如果你未有 VPN 嘅話咧，睇翻我條 comment 欄啦，咁我自己都有幫呢個 NordVPN 做推廣嘅，用翻我優惠碼咧就會有一啲嘅指定優惠都可以幫到我啦。咁我有錢分嘅少少啦咁樣樣。咁如果真係睇呢條片之後，你覺得咦，原來做 VPN 都唔麻煩嘅啫，咁我要試下咯，好唔好啊？咁歡迎大家喺個 comment 欄嗰度試下用 NordVPN，因為我自己用緊啦，所以我用 NordVPN 都試下嘅啫。嚟到呢條片嘅尾聲啦，你睇到尾應該覺得今次嘅內容應該都對你有用啩。咁記得用 Super Fans 去打賞小弟，或者睇埋 description box 入邊會有一啲嘅 VPN 啊、SIM 卡優惠啊，睇啱嘅都可以多多幫襯，幫助小弟。若果想知道呢條片嘅後續精華，或者有更加深入嘅教學，記得去埋我哋嘅 Patreon 做呢個付費會員就得噶啦。唔課金做 Patreon 嘅免費會員都有一啲嘅獨家內容，嗱冇放喺 YouTube 噶 ，subscribe 埋，包保你對 AI 手機同埋科技有更加多嘅認知。最後要多謝大家多多支持，下次再見。